多謝咧敬拜隊帶領我哋咁好嘅敬拜。咁咧今日咧係咩日子啊？會慶嘅日子係咪啊？31週年啊！同你隔離講31週年蒙福。係啊，喺我哋嘅教會嘅裏邊咧，真係嘅好多嘅恩典，好多嘅福氣，係咪啊？咁咧應該咧今日呢個特別日子咧，就係由師母或者牧師出嚟講道。咁咧點解會派我出嚟咧？因為佢哋咧之前咧就係早幾日就參加咗呢個亞洲論壇影響力國際年會，簡稱 IAA。咁啊，琴晚咧先至搭飛機翻嚟，所以咧即係咁嘅情況底下咧，佢就派一個咧即係最老資格嘅人就喺度分享。咁啊，多謝主，多謝咧佢哋都俾我呢個機會去分享神嘅説話。咁啊，好感恩嘅，可以喺呢個31週年生日嘅日子啊，同大家嚟到去分享。咁啊，我哋咧都有新嘅嘢出現咗喺呢一度，見到係啦，代表咩啊？同行啦，係啊，我哋要與神同行啦。我哋嘅新嘅季題都係咩啊？我哋一齊睇蒙福人生，在地若天。咁所以咧喺今日31週年會慶嘅日子，我哋咧都用一個蒙福嘅人生嚟作為咧我嘅講題。咁我哋一齊有個禱告開始。親天父，我哋多謝你俾我哋咧經歷咗咧教會咧係31週年、31年嘅呢一個嘅祝福喺我哋嘅裏面。多謝你咧係帶領我哋，即係每一年我哋都有好多嘅經歷，好多感恩嘅事，亦都咧睇到咧即係神你嘅恩典係冇間斷嘅。啊，無論係教會，無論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嘅人生，都係咧即係滿有祝福。主啊，就讓你自己繼續嘅嚟到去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帶領我哋，喺我哋教會嘅裏邊帶領我哋，讓我哋真係嘅能夠做到與神同行。讓呢一刻聖靈都係喺我哋嘅裏面去教導我哋屬靈嘅智慧，教導我哋去認識神你更多，以致我哋可以行喺神你嘅心意當中。多謝主，聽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名求，阿們。好，咁咧我哋咧就要先講下咩叫做蒙福先。大家覺得咩人生先至係最蒙福呢？嗱，而家咧好多人有好多唔同嘅諗法嘅。咁咧，因為人咧有啲係追求成功，有啲係追求咧即係乜都唔使做咁樣。咁所以咧，我咧就根據咧係就唔同嘅人種咧，我綜合咗咧人點樣去睇蒙福嘅人生咧？佢哋嘅定義係啲乜嘢咧？第一類型嘅咧，就睇下大家係似邊一類嚇。第一類嘅咧就係咧財富自由同埋咧物質豐裕。呢一類嘅人咧就要追求咩咧？有車有樓，有車有樓，生活無憂啦，係咪啊？咁咧因為咧好想咧就係中意買乜就買乜，可以隨心所欲嘅去消費，呢個就係最蒙福噶啦，係咪啊？係，我聽到好大聲。佢哋嘅核心嘅信念就係金錢就係解決咧大部分人生問題嘅鎖匙，就係咧錢雖然係唔係萬能，不過冇錢就萬萬不能啦，係咪啊？係喎。咁我第二類嘅人咧係點嘅咧？就係咧事業成功同埋咧社會嘅名望。呢一類型嘅人咧就覺得要追求一個成功嘅人生就係佢哋最蒙福啦，所以咧創業啦，要一路去做到高層啦，要有出名㗎啦，甚至要做有影響力嘅人啦，譬如網紅咁樣都要受人追捧㗎啦，呢類咧就最係佢哋嘅目標嚟㗎啦。佢哋嘅核心信念就係話咩咧？個人嘅價值係需要咧通過社會嘅成就嚟到去定義嘅，所以咧地位啦、權力呢啲咧就會帶嚟咧滿足感。咁咧呢個係咪你都想要嘅咧？呢一類型嘅人咧就比較咧係進取型嘅啲。好啦，第三類嘅咧就係咧健康長壽同埋咧青春活力啦。咁咧呢一類型嘅人追求嘅咧就係身體要健康啦、冇病痛啦、保持年青啦、貌美啦、有精力啦，甚至乎咧可以長命啲啦咁。所以咧呢類型嘅人咧最中意就係運動，
或者咧食保健品，哇！真係常常都要咧有健康，因為佢哋嘅核心信念就咩？健康就係咧幸福嘅基石，冇健康就乜都冇噶啦，係咪啊？好啱我啊，好大聲啱添。好，第四類就係話咧咩啊？關係美滿同埋咧家庭嘅和睦。佢哋追求嘅目標就係咩咧？要擁有咧完美嘅伴侶，佢哋嘅孩子咧要聽教聽話，要出色，家庭要和睦，交友要廣闊，係咪啊？咁咧總言之咧，佢哋就覺得良好嘅人際關係咧就係快樂嘅主要來源啦，係咪啊？有啲人都係好認同嘅喎。第五類咧就係一帆風順同埋咧家庭咧係一帆風順同埋咧無憂無慮嘅人生，就係話咩咧？人生咧係最好就唔好有挫折，唔好有苦難，唔好有麻煩。所以咧最重要就係心想事成，平平順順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好大部分嘅中國人都係咁樣嘅喎。佢話咧苦難咧就係唔幸福嘅標誌啊嘛，所以咧一定要咧蒙福就係話咧避免苦難。咁所以咧無欲無求就係最好噶啦，千祈唔好咁多慾望，你越多慾望就越苦惱，係咪？呢類咧就好多中國人都係咁，因為咧受咗好多佛教嘅思想影響嘛，係咪啊？咁所以咧其實都係啱嘅喎。如果你成日都追求呢樣嗰樣，你就會覺得自己欠缺啊，好唔開心啦咁樣。嗱，呢啲嘅觀點，你覺得啱唔啱？啱，係啦，有啲人都話啱。嗱，冇錯嘅。嗱，神都係好樂意咁樣賜福俾人啦，好多即係美好嘅事物，神都係好想賜福俾我哋。但係假如我哋咧係從聖經嘅角度嚟到睇咩叫做蒙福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咧去發現其實呢一啲嘅觀點都有一啲嘅根本嘅問題。呢個咩問題咧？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咧本末倒置咗，將受造之物、金錢、健康、關係咧當作係幸福嘅終極嘅來源，而咧唔係嗰個咧賜予呢啲一切嗰個造物主。第二個嘅根本問題就係咧個根基好脆弱，因為呢啲嘅祝福咧係好短暫嘅，可以變動嘅，會失去嘅，就好似咧詩篇1篇4節嗰度講嘅糠秕呢個寫照，就係看似有物嘅實質咧就係好空虛，風一吹有咩依郁就會冇咗。第三個根本嘅問題就係忽略咗罪性，因為佢試圖咧喺遠離神嘅狀態之下，自己去建造個天堂，結果咧就係往往係建造咗另一個空虛嘅牢籠。係啦，當我哋咁樣細心嘅嚟到去睇啊，咁咩叫福氣咧？咩叫做蒙福咧？而詩篇咧就提供咗咧一個好好嘅一個嘅指引俾我哋，佢俾咗我哋一個截然不同嘅角度，揭示咗咧真正蒙福生命嘅源頭同埋特質。嗱，呢一篇嘅詩篇咧就被稱為咧係詩篇嘅序言啊，即係一開始講嘅一個序言。咁而咧 NIV 呢一個嘅即係聖經嘅呢個係釋經啦，係啦，係一個有權威嘅釋經啦。咁佢咧就對呢個詩篇咧落咗一個小標題。個標題係咪話咩咧？就係喺神嘅治理之下，我哋嘅信仰生活、敬虔生活嘅指南。詩篇嘅第一篇嘅第一個字咧，就係 blessed，即係祝福。咁咧，佢成句嘅説話就係 Blessed is the one who 跟住後邊講嘢咁樣，即係話蒙福嘅人就係啲乜嘢乜嘢乜嘢啦咁樣。咁中文嘅譯本咧就唔同嘅，因為佢將呢個嘅字擺咗喺咧第二節嘅最後一個字，即係話這人變為有福啦，就係我哋文化上面嘅差異，所以我哋唔係好睇得到原來呢一篇嘅詩篇係講緊蒙福嘅人係點樣咁樣。所以咧呢篇嘅詩篇就話俾我哋聽，其實任何人都係可以得到福氣嘅，都可以成為蒙福嘅人㗎。無論年齡啦，無論地位啦、貴賤啦、貧富啦，都可以咧係蒙福，只要照住呢個指南咁樣去行。所以詩篇嘅第一篇就咧係好似一面鏡咁樣，去照
住照出我哋生命裡面嘅光景，我哋真實嘅光景，亦都咧係指引住我哋走向呢一條蒙福路嘅呢一條嘅路係點樣嘅路。所以咧，點樣係真正蒙福嘅生命？我哋今日咧就從4方面咧嚟到去思想咧詩篇嘅第一篇，呢一個咧都係我好中意嘅詩篇嚟嘅，即係好中意嘅經文嘅其中一篇。好，我哋一齊咧試下用體驗嘅方式，我讀藍色嘅字，你哋就讀紅色嘅字，好嘛？我哋預備咯。好，一開始就係咁講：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因此，當審判的時候，惡人必站立不住；罪人在義人的會中也是如此。好，嗱，篇詩篇咧寫得好靚嘅。好，咁我哋咧就從第一方面先，就睇下咧蒙福嘅來源喺邊一度。呢個蒙福嘅來源咧係扎根於神嘅説話。聖經咁講，佢話不從惡人嘅計謀，不站罪人嘅道路，不坐褻慢人嘅座位，惟喜愛耶和華嘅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原來詩篇第一篇開宗明義就話俾我哋聽，蒙福嘅人呢係開始喺3個不同埋呢一個惟喜愛。3個不就係呢一個消極方面，我哋要做嘅嘢就係要分別，就係唔好呢去跟從世界嘅價值觀同埋生活嘅方式。但係另一方面，我哋要積極咁樣去做。積極嗰方面就係我哋要去扎根，就係要去喜愛同埋咧晝夜咁思想神嘅説話。咁呢度所謂嘅惡人啦、罪人啦同埋褻慢人係代表咩咧？就係指世上與神為敵嘅一啲文化同埋咧價值觀。呢個世界其實充滿住咧好多嘅誘惑嘅。我哋基督徒咧喺世界上面咧，其實咧係時時刻刻咧都會受到呢啲唔信主嘅人去影響我哋。我哋好容易就係跟咗世界嘅標準嚟到生活。我哋甚至乎咧，我哋都分唔清楚自己真正嘅需要係啲乜嘢，以至到我哋可能追求咗一啲咧係自己都冇辦法去達成嘅一啲慾望。所以我哋要翻到去神嘅裏面，神話俾我哋聽，蒙福嘅源頭咧，其實係神自己，因為耶穌咁樣講，個人活着咧，唔係單靠食物啊，乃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而且佢仲話俾我哋聽，我就係生命嘅糧，到我這裏來嘅必定不餓，信我嘅咧永遠不渴。所以神嘅説話先至係我哋咧蒙福嘅根源。我哋必須要咧係有神嘅話充滿我哋先至喺靈嘅裏面，我哋得到咧真正嗰份嘅滿足。所以咧一開始呢度話俾我哋聽，惟喜愛耶和華嘅律法，呢個惟字係咩意思咧？就係唯一，即係話咧真正蒙福嘅咧，只得一個方法，唯一嘅方法就係咧，我哋要喜愛神嘅律法，先至係最重要嘅。同你隔離講，要喜愛神嘅律法。咁當我咁樣講嘅時候咧，啲同工就會同我講，佢話其實我都知道啊，不過要弟兄姊妹喜愛神嘅説話咧，其實真係唔係咁容易喎。往往講到呢一啲地方嘅時候咧，我總係講唔到落去嘅，總有啲人就話我冇辦法讀到聖經嘅喎咁樣。咁我就喺度諗係喎，因為其實我哋真係常常都受呢一個嘅世界嘅引誘同埋影響，我哋會中意煲劇多過神嘅説話，我哋會中意打機多過神嘅説話，我哋會中意咩啊？中意睇 YouTube 啦，甚至乎中意網購啦，而家好興。我自己都差唔多落入呢個圈套嘅裏邊。哇！成日一網購嘅時候咧，哇咁就好多時間嘥咗落去。哇！就要成日提醒自己，哇要停啦啊，唔可以做咁多呢啲嘢啦。
冇錯，我哋好容易俾世界拉咗我哋嘅心走。咁我就喺度諗啊，咁點解大衛咁中意神嘅説話嘅咧？因為詩篇大部分都係大衛所寫嘅，大衛成日都講佢好愛神嘅説話嘅。例如呢一句119篇嘅48節，佢話：我又要遵行你的命令，這命令素來是我所愛的，我也要咧思想你嘅律例。呢節嘅聖經話俾我哋聽，好重要。咩叫喜愛？喜愛就係要遵行神嘅説話。喜愛，如果我哋喜愛我哋嘅男朋友，喜愛我哋嘅女朋友，我哋有一個我哋好喜愛嘅人，我哋係咪好想聽下佢想點啊？哇！佢想我送花俾佢，我送花俾佢咯。啊！佢想我讚佢，我而家讚佢多兩句啦。你好愛你嘅老婆，你好愛佢嘅時候，老婆叫你返教會啦，跟我，我都返教會啦，係咪啊？你好愛嗰個人，你就會好想聽嗰個人講啲咩説話，然後你好想做嗰啲嘅嘢，啱唔啱啊？呢個係好自然嘅，所以喜愛就係等於遵行。咁咧有一個嘅，我上個禮拜六咧就去參加咗呢一個嘅婚宴，咁就係我嘅侄仔，即係我老公嗰邊嘅，即係我老公嘅阿哥個仔咁樣啦。咁佢特登咧就喺維也納嗰度咧係搭飛機翻嚟咧去擺酒請我哋去飲呢一餐。咁咧我呢個嘅即係侄仔咧就好少喺香港嘅，佢成段時間咧都係喺外國嗰度生活同埋讀書。咁佢咧就好中意讀聖經嘅，聖經知識好勁啊，同埋咧即係所有嘅即係有關於宗教嘅歷史嗰啲嘢，全部咧都係好勁。所以我舊年咧去維也納去旅行嘅時候，啱啱佢得閒，佢就走嚟咧就帶我哋同埋佢個女朋友當時未結婚，咁就嚟咧帶我哋去參觀咧好多嘅教堂，然後喺個教堂嘅裏邊，佢就教我哋點樣欣賞咧嗰啲教堂裡面嘅嗰啲嘅美術嘅設計啊，全部有啲咩嘅宗教嘅意義喺當中啊！哇，講得好好聽，我就話哇，好勁啊！呢個人好，即係我都得益不少啊！喺嗰個旅行嘅裏面咁樣。咁咧喺呢個嘅婚宴嘅裏面咧，呢個媽咪咧就分享佢嘅仔細個嘅時候發生嘅一啲嘅事情俾我哋認識。咁佢個講到佢個仔咧，喺中學嘅時候，細個嘅時候已經開始好中意讀聖經㗎啦，好中意讀聖經，所以佢聖經科咧係爆燈嘅，好高分嘅。咁咧佢就話，咁咧佢就即係呢個媽咪就好想個仔咧就係會考嘅時候就報呢一個聖經科啦，係咪啊？佢攞滿分咁滯喎，咁佢就好即係咪啊？呢個都係一般父母好想啊，仔女梗係要即係攞高分㗎嘛。咁就算個班主任都咁樣提過媽咪啊，你記得叫阿仔咧就報呢一個會考，一定要報聖經。但係呢個仔就同媽咪講話：我唔會考㗎喎，我唔會報㗎噃。咁啊，媽咪點解啊？你咁高分咁叻仔？佢話：你知唔知答案係咩啊？佢話聖經唔係愛嚟考試嘅，聖經係愛嚟行㗎。犀唔犀利啊？細個已經咁樣同你隔離嘅講，聖經係愛嚟行㗎。我聽到之後，我覺得哇，呢個細路仔好勁。所以其實佢咧就係真係嘅，一路咧都係喺神嘅話語裏邊去鑽研，去外國嗰度讀好多關於神學嘅嘢。所以佢好想咧，即係識更多嘅嘢嘅時候，去祝福更多嘅人，回應神俾佢嘅召命。另一個嘅見證就係一個嘅弟兄咧，佢89歲，佢咧就喺20幾年前嘅時候咧，佢就患咗 cancer。咁咧喺嗰陣時咧，佢啱啱咧就去參加個培靈會。咁喺培靈會裏邊咧，就聽到個講員咧就講到一節嘅經文，就係咧，只要剛強、大大壯膽，謹守遵行我僕人摩西所吩咐你嘅一切嘅律例，不可偏離左右，使你無論往哪裏去都可以順利。所以當佢聽到呢句説話嘅時候，佢就話：我知道神嘅説話就係咧，要我喺無論乜嘢嘅境況，我都要咁樣信服神嘅説話。
佢就喺個抗癌20幾年嘅裏邊，佢憑住呢一節嘅聖經，佢相信神，剛強壯膽。佢話20幾年嚟，佢冇咧去放棄過咧去跟隨神同埋倚靠神，所以20幾年嚟，佢就係咁樣剛強壯膽嘅生活，到89歲仍然嘅好健壯，人哋都睇唔出佢係患咗 cancer， 係咪好好啊？好犀利！所以神嘅說話唔係愛嚟讀噶，係愛嚟行噶。再同你隔籬講一次，神嘅說話唔係愛嚟讀噶，係愛嚟行噶。所以我哋話真正嘅祝福唔係嚟自外在嘅環境順逆，而係嚟自咧同神真正個關係。當我哋唔想遵行神嘅說話嘅時候，我哋就會覺得神嘅說話句句都係好難聽，你頂住心，係咪？但係相反，當我哋好想去遵行神嘅說話嘅時候，我哋就會愛上去讀神嘅說話，因為神嘅話會成為我哋一生嘅指引同埋力量。所以我哋必須要建立一個恆常嘅讀經嘅習慣。呢一個人咁樣嘅時候，就係蒙福，最有福。所以我哋咧喺應用嘅裏邊，我都鼓勵大家，挑戰大家。我哋有冇每一日去花更多嘅時間嚟親近神，去讀神嘅說話，建立一個恆常讀經嘅生活呢？所以我鼓勵你。今日開始，我鼓勵你有一個新嘅禱告，就係話你求神話，神啊，你話俾我聽，有啲咩你想我遵行？你用咁樣嘅禱告嚟到去開始嚟到讀經，你喺聖經裏邊讀到嘅應該係唔一樣，因為你係渴慕去行神嘅說話，你咁樣先至能夠真真正正同神建立到一個親密嘅關係。Amen。好，我哋第二方面咧就係講到生命嘅本質。呢一個經文就係話，他要像一棵樹栽喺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嘅咧，盡都順利。蒙福嘅生命佢嘅本質咧，唔係話一帆風順、無風無浪，而係講緊嘅就係我哋裡面有一種內在嘅穩定同埋生命力。詩人就用咗咧栽喺溪水旁嘅一棵樹，生動咁樣描寫咧呢一種嘅生命嘅特質。呢一種嘅特質，我哋睇下呢一棵樹係點樣嘅一棵樹。首先佢係咧紮根好穩固嘅。佢咧唔係一棵普通嘅樹，佢係刻意咁樣栽喺一個最啱嘅位置，就係溪水旁，令到佢哋喺溪水旁嘅時候，嗰個根咧係可以好容易咁樣深入個泥土嘅裡面，而且咧係持續咁樣滋養嘅，係喺溪水旁嘅裏邊咧不斷嘅係供應佢嘅需要啦。就算咧喺旱季嘅時候咧，佢都唔會咧有咩嘅問題啊，唔會有乾旱嘅出現，而且咧佢按時結果子，即係話咧佢有自然嘅生長嘅節奏，佢會咧係穩定咁樣成長咧，按住神俾佢嘅時間係啦，到咗嗰個季節，到咗嗰個日子，佢就會咧嚟到去結出果子噶啦。而且咧生命力咧係好旺盛嘅，因為佢講到呢棵樹係葉子都唔會枯乾嘅，唔會咧係即係甩落嚟嘅，即係話佢常常都保持新鮮同埋活力嘅，係一棵常青嘅樹，係咪啊？唔係一棵咧係會落葉嘅樹。咁所以咧呢一度咧就係同耶穌所講嘅有好吻合。耶穌話咩啊？我係葡萄樹，你們係枝子，常喺我裡面嘅，我都常喺佢嘅裡面。呢個人就會多結果子，因為離了我，你哋就唔能夠做啲乜嘢啦。咁所以咧就提醒我哋，常常都要喺神嘅裡面支取神俾我哋嘅力量，我哋就可以常常都有嗰種嘅生命力。咁其實咧最重要就係講到呢個凡他所做嘅盡都順利。所指嘅就唔係佢冇困難，係指生命同神嘅旨意係對齊嘅時候，就係一個超然嘅順暢。凡事順利呢一個嘅經文就提醒咗我，諗起約瑟呢一度話咧，耶和華與他即係約瑟同在，他就百事順利，係咪啊？其實咧，我哋睇翻約瑟嘅生命，約瑟係咪好慘啊？慘到咧冇人有，係咪啊？被細個俾人賣咗去，哇！真係咧苦過弟弟，佢一生都唔係平順噶。但係點解佢可以凡事順利？因為
佢喺佢咁唔順利嘅日子，佢唔係依靠自己，佢冇埋怨過點解我要遇到呢啲嘢，佢更加嘅冇恨佢嘅哥哥，佢卻係好着眼睇神究竟你嘅旨意係啲乜嘢，佢就去跟住神嘅話語去做，佢冇做得罪神嘅事，佢每一個嘅決定，每一個嘅說話，佢都係跟住神嘅教導，佢咁樣去做，以至到神話佢就與佢同在，最後佢就係咧可以咧百事順利之餘，去成為宰相。所以我哋要見到我哋呢一個嘅生命嘅本質，提醒咗我哋點樣去形容呢？其實我哋嘅生命扎根喺邊一度？呢一個係最重要。我哋嘅生命會唔會經歷緊枯乾乏力呢？枯乾係一個好可怕嘅感覺，冇信心、冇盼望、冇動力。我哋檢視我哋嘅人生，如果我哋真係枯乾嘅裏面嘅時候，我哋係咪已經離開咗嗰個源頭呢？我哋有冇繼續咁去支取屬靈嘅養分呢？今日就讓我哋咧係努力翻到去呢一個溪水旁，去支取翻呢一個嘅屬靈嘅養分。我哋要咧去習慣常常嘅知道神嘅心意係啲乜嘢，唔係一味去追求咧係點樣過一個平順嘅日子，一個舒適嘅生活。我哋唔需要特意刻意要避開任何困難，反而我哋要相信神會賜俾我哋能力去咧勝過一切嘅困難。相信只要我哋堅持唔放棄嘅時候，吸收靈裡面嘅養分，按神所定嘅時間，我哋唔知，不過神知道，我哋就會結出生命嘅果子。第三方面，我哋要睇生命嘅表現。喺詩篇嘅第一篇就描述咗咧兩種唔同嘅生命，通過呢一個嘅對比咧，凸顯咗咧蒙福嘅生命佢哋會有啲乜嘢嘅表現嘅。呢個嘅分別咧，唔係在於咧蒙福嘅人咧，佢就咧成日都返教會嚇，好多人嘅關心愛錫，唔係。分別係在於生命裡面嘅價值觀，有一種價值觀係自然嘅流露出嚟。我哋睇下呢一句嘅經文，佢話不從惡人嘅計謀，不站罪人嘅道路，不坐褻慢人嘅座位。講緊係咩呢？原來呢一個就係罪嘅三部曲。講緊嘅第一步就係咧，我哋從思想開始，思想上面開始跟隨嗰啲嘅惡人，開始有啲唔好嘅念頭，跟住就係站。就係咧開始喺行為上面去模仿，就係咧開始咧去跟嗰啲嘅惡人嚟到去行樂，然之後最後就係坐，就係做埋嗰個嘅策劃指揮嘅角色，主動嘅嚟到去策劃一啲咧唔好嘅事情。我哋要小心，當人呢係唔係好穩陣喺神嘅價值觀嘅裏邊，我哋就會接受咗世界嘅價值觀，最終我哋就會離開神，一步一步咁樣咧去走入咧呢一個嘅罪嘅網絡。咩叫做褻慢人呢？褻慢人係邊一啲嘅人呢？就係嗰啲譏笑人嘅人、心高氣傲嘅人、自我中心、目中無人嘅人。其實咧係好可怕。點解呢？因為呢一類型嘅人呢，就係最大嘅問題就係驕傲。其實驕傲呢，就係最可怕嘅罪，因為呢係人哋唔覺嘅，你自己都唔覺嘅。就好似撒旦，佢本來係天使長嚟嘅，佢本身係有一個好尊貴嘅身份，但係好可惜，佢係因為呢驕傲而墮落咗，背叛咗神，就成為撒旦。係咪真係好可怕？冇錯，所以驕傲嘅人呢，係聽唔到人對佢生命嘅一啲嘅忠告，亦都咧係聽唔到咧聖靈對我哋嘅提醒。所以我哋都要檢視自己，我哋有冇一啲嘅狀況係我哋閂埋咗隻耳，係聽唔到人對我哋嘅提醒呢？如果係嘅時候，我哋真係要好好嘅，你要謙卑去悔改。
所以詩篇就係提醒我哋，令我哋唔能夠蒙福嘅咧，最大嘅原因咧，就係喺罪嘅裏面。所以我哋必須要同罪去劃清界線。保羅就提醒我哋，佢話唔好咧效法呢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哋察驗何為神嘅善良、純全、可喜悅嘅旨意。呢度就係話俾我哋聽乜嘢啊？我哋必須要咧將我哋嘅焦點對準喺神嘅旨意嘅裏面，喺神嘅旨意裏面嚟到生活嘅人咧，就會可以遠離罪嘅引誘，就唔會受呢啲影響。所以講緊第二樣嘢，蒙福嘅人嘅生命嘅表現就係會結果子，而且係按時候咁樣去結果子。結咩果子咧？就係結咩啊？聖靈嘅果子啊，呢個係好重要。聖靈嘅果子係第一，我哋要去結出嚟嘅。其實咧，基督徒同世人、同世界上唔信主嘅人，其實都冇咩分別。嗰個冇咩分別係咩咧？係我哋大家都係經歷緊咧考驗，經歷緊生活嘅裏邊種種嘅挑戰，係咪啊？你要開工開到好夜，人哋都係要啦，係咪啊？你遇到困難，你哋遇到經濟嘅壓力，人哋都有啦，係咪啊？唔信主都有，唔信主嘅人，佢哋都會咧經歷好多生老病死，同我哋一樣。但係我哋之所以唔同，我哋同佢哋有分別，係因為咩啊？就算有考驗嚟到、挑戰嚟到，因為有聖靈喺我哋嘅裏面，就能夠俾我哋嘅能力去咧勝過一切罪嘅誘惑。我哋唔會咧係咁容易嚟到去做咗一啲得罪神嘅事，因為我哋知道神嘅標準喺邊度，乜嘢係正確嘅事，乜嘢係神所喜悅嘅事。所以我哋真係嘅要嚟到去求主幫助我哋，要結出聖靈嘅果子。按時候係按咩時候咧？唔係按我哋嘅時候。係按神嘅時候，即是話有陣時我哋必須要喺一個困難嘅裏邊嚟到去掙扎，嚟到去學習倚靠，嚟到去同神去禱告，以至到當我哋一路學習嘅時候，原來忍耐呢一個嘅特質就出咗嚟啦，係咪啊？所以我哋唔係按我哋想點就點，我哋係要按神想點，我哋先至點。呢一個就係能夠按時候結果子啦。所以喺禮拜五晚咧，我就啱啱教完呢個基督生平嘅第3冊，因為咧好辛苦，因為第3冊咧好多功課，好長啊。咁咧真係好多。咁咧我喺教嘅過程嘅當中咧，即係之前即係我喺未開始嗰個課堂都有啲嘅學員咧同個老師講咧話：老師你加油啊咁樣喎。咁即係話咩？即係唔係我叫佢加油，佢叫我講加油，即係話真係好多嘢要講嘅，你要講好多嘢。係啊，真係好多嘢講㗎。咁我學完即係因為係第3冊最後一堂啦，咁我就問佢哋你哋咩感想啊？咁長咁多嘢喎咁樣。竟然間佢哋個個都話：哇！神嘅説話好勁啊！哇！真係好冇諗過神嘅説話係咁豐富、咁好、咁正㗎。有一個甚至話：我做咗10幾年基督徒咧，我好似從來未讀過聖經咁樣。我就係讀基督生平，我先知原來神嘅話語係咁好嘅、咁正、咁多提醒嘅。哇！成個嘅耶穌好立體嘅喺我哋嘅面前嚟到展現。所以我哋真係嘅要去相信，我哋只要跟住我哋多啲嘅嚟到去聽神嘅説話，我哋嘅生命就會唔一樣。我哋嘅生命就會有嗰份嘅堅忍，我哋就會咧結出咧係聖靈嘅果子，因為我哋咧係會有神嘅力量喺我哋嘅裏面。所以我哋呢度要嚟到去思想嘅就係，究竟我哋今日我哋滿唔滿意我哋自己嘅表現？如果我哋話滿意嘅時候，我哋不如就問下：喂，神啊，你滿唔滿意我哋嘅表現？因為我哋知唔知道神嘅標準㗎？可能我哋唔知道，我哋真係嘅需要返去聖經裏邊咧，去問下神：我哋有冇好清晰嘅嚟到同罪嚟到割裂？
有冇好努力咁樣去結出聖靈嘅果子，讓人去睇到我哋裏面有呢啲嘅特質？願意我哋一齊嘅努力，好嘛？第四方面就係人生嘅終局。聖經咁樣講，佢話惡人呢並不是這樣，乃像糠秕被風吹散。因此，當審判嘅時候，惡人必站立不住，罪人喺義人嘅會中也是如此。因為耶和華知道義人嘅道路，惡人嘅道路卻必滅亡。詩篇嘅第一篇就以好嚴肅嘅態度嚟到去講出呢一個嘅對比，呢一個人生有兩種嘅人，兩種嘅道路，兩種嘅結局。呢個係一個好嚴肅嘅問題，所以我哋必須要知道，究竟今日我哋係行緊邊一條路？惡人嘅路係點樣嘅路？就好似糠秕有呢個嘅虛有其表，係啦，佢咧係冇實質嘅內容，被風一吹咧就散噶啦。糠秕係咩？就係嗰啲嘅穀嘅皮，個穀物嘅皮，即係冇內容嘅，冇咗個餡嘅。嗰啲嘅皮咧係好輕，輕得好緊要，所以咧係少少嘅微風都已經吹晒㗎啦嚇。咁如果好似琴晚咁樣咧，呢個3號風球咧就唔知吹咗去邊度啦，就會冇晒蹤影㗎啦嚇。琴晚真係好大風嘅。好啦，咁所以咧，其實呢度講緊嘅咧，就係佢哋喺面對審判嘅時候咧，係會站立不住嘅。因為咧，佢哋冇辦法咧通過審判，所以佢哋嘅道路咧，最終咧係走向滅亡。但係咧，我哋睇翻咧，就係義人嘅道路係點嘅咧？義人嘅道路就係有永恆嘅價值，亦都蒙神紀念嘅。因為呢度講咩啊？耶和華咧係知道義人嘅道路。咩叫知道？知道就係認識咁嘅意思。認識神係好認得每一個義人，每一個屬佢嘅人，佢都好認得。唔單止認得，係認識。我哋人生嘅每一步都喺神嘅安排同埋保護嘅當中，所以只要我哋喺神嘅裏面，神會一步一步咁樣帶領我哋去走向永恆嘅道路。我哋試想下，如果我哋嘅人生只係有今生而冇來世嘅，冇嗰個嘅永恆嘅歸宿嘅，會係點？我哋死咗就冇噶咯，係咪一件好可悲嘅事？所以咁嘅時候，我哋就要知道神究竟話俾我哋聽一件咩重要嘅事呢？呢一度就係提醒我哋，好多人咧只係為今生嚟到去做準備，冇咧去為永生嚟到做準備。所以耶穌咧就係同門徒去講咗一個嘅比喻，就係講財主同拉撒路嘅比喻，記唔記得？喺咧幾個禮拜前，即係8月嘅時候咧，阿羅志強牧師就嚟到我哋嘅當中去分享咗呢篇道。咁如果弟兄姊妹冇睇到嘅、冇聽到咧，就記得咧去上翻我哋嘅網站嗰度去睇翻。呢篇道非常之好，呢一個嘅比喻好好。咁我都要咧係簡單咁樣講呢個比喻講啲咩？財主同拉撒路嘅比喻係講緊財主咧喺今生嘅裏邊，佢係一個有錢人，佢享盡所有嘅榮華富貴，但係拉撒路卻係一個乞丐。佢一生咧都係受苦嘅當中，跟住其實講緊咧係兩類好唔同嘅人。但係財主咧，佢生前只係咧做自己想做嘅事，冇去照神嘅心意而行。拉撒路日日喺佢嘅門口，佢都冇理佢，冇去周濟佢，佢冇為永恆做打算。死後佢就咧去咗地獄嗰度，喺嗰度咧受盡苦痛，後悔都已經好遲，冇辦法啦。但係相反，拉撒路佢一生都係倚靠上帝，佢喺上帝嘅裏面，佢雖然係咁多嘅痛苦、咁多嘅苦難，但係從來佢冇埋怨上帝，佢都係倚靠住上帝去過佢嘅生活。所以佢最後嘅時候，最終聖經話佢去到神嘅家嘅裏邊，去享受神嘅安慰，提醒我哋要為永恆預備先至係最重要嘅。同你隔籬講，為永恆預備先至係最重要。
所以我哋就要去思想一件嘅事，我哋今日係咪好多時只係關心我哋地上面嘅成敗得失？我哋為好多我哋退休嘅生活嚟到做準備，但係我哋卻冇為我哋永生嘅生活，冇咗呢個永恆嘅視覺喺我哋嘅裏面呢？如果係嘅時候，求神俾我哋嘅智慧，讓我哋知道我哋點樣先至能夠呢係有一個永恆嘅盼望，去有一個讓我哋嘅生命係投資呢喺永恆嘅價值嘅裏面。我哋所做嘅嘢係要成為有價值嘅嘢，有意義嘅嘢。咁咧喺呢度我就好想分享呢一個嘅見證。咁咧就係咧增城教會嘅一個嘅姊妹嘅見證。咁啊上個禮拜咧就好開心，因為咧師母就話我哋咧喺一個應該係上個禮拜係咪？係喺一個罅縫啊，一個打風嘅颱風嘅罅縫嗰度，兩個風之間咧，哇！真係好驚險。咁咧就去咗一個嘅退休咁樣啦。我哋唔知點解成日都係好驚險，又遇颱風。上次去高雄翻嚟又係遇颱風嘅等等。咁啊嗰個嘅退休其實真係好正好正。雖然係咁短嘅時間，因為咧要趕即係颱風之前要趕翻嚟啊嘛。咁但係咧，去翻一個20幾年前，我哋去短宣嘅地方，增城教會。哇！左邊嗰張相咧就係20幾年前，右邊嗰張咧就係我哋啱啱咧早2個禮拜嘅團隊嘅退休，向翻同一個位置嗰度咧去打卡去影相，係咪有啲好唔同嘅感覺啊？牧師都變晒樣啊！咁但係咧，真係好多嘅回憶啊，因為咧。好感動啊，好感恩啊，因為原來咁多年咧，呢一班其實右手邊嗰班咧係有大部分嘅都係去咗，即係20幾年前係一齊去增城嗰度短宣。咁而家呢20幾個人咧，即係都做咗區長啦，或者係教牧同工啦咁樣。我自己都係，所以咧好感恩就係竟然間咧我哋仲有咁多嘅精力啊，咁多嘅，即係神俾我哋咁多嘅機會咧，仍然好有活力咁樣嚟到去侍奉神，所以我哋係好多嘅感觸，好多嘅感動喺裏面。咁呢個已經係好大嘅感恩啦。但係另一個嘅，我哋聽到個好靚嘅感恩嘅見證。咁咧就係呢一個嘅呢個圈嘅姊妹，呢個圈嘅姊妹，咁佢咧就係阿謝師母，即係增城教會嘅牧者佢嘅閨蜜啊，佢冇話俾我聽到名啊，唔記得咗啦。咁總之佢就話呢個係佢嘅閨蜜。點解會係閨蜜咧？因為佢真係從阿師母一去到嗰間教會裏邊做侍奉神學生嘅時候，已經即係呢個嘅姊妹已經喺度。好啦，咁佢就講其中一件嘅事情，因為咧增城教會係個好窮嘅教會，佢哋咧個教會咧即係已經甩皮甩骨咗好耐嘅，即係呢度漏水嗰度咩咁樣。咁所以咧佢哋一段時間之後，咁佢哋就真係咧去即係多咗好多弟兄姊妹啦。咁佢哋就即係呼籲啦，要去即係收葺呢個教會啦，咁樣需要裝修費啦，咁樣。咁啲教會即係弟兄姊妹都即係好好嘅，都有咧去即係儲錢嚟到去即係諗住去為呢個嘅事情嚟到去奉獻咁樣啦。咁但係咧去到差唔多即係做完個工程，咁個公司咧裝修公司就同謝師母講話：你哋嘅工程做完咯喎，咁你哋要找數咯喎咁樣。咁師母就話：好啊，冇問題啊，你下個禮拜一咧就嚟啦，我哋就會找數噶啦咁樣。咁嗰陣時係禮拜6嚟嘅，誰不知咧佢就問下嗰個管錢嘅：我哋要找數俾人喎。佢話點解啊？我哋都冇錢咁喎。冇錢？佢話係啊，唔夠錢嘅。我哋而家即係總數係萬幾蚊啦，但係咧佢仲爭3800蚊，都係一個好大嘅數目啊！當時我唔知佢邊一年啦。總之佢話：哇，爭咁多錢，師母就好驚好驚。佢話死啦！我真係實牙實齒應承咗人要俾佢喎，咁點算咧？咁樣於是乎咧，佢就祈禱啊！神啊，你真係救我啊！真係唔好令嘅教會蒙羞啊！咁樣羞辱你嘅名。去到禮拜日，神蹟發生，數錢嘅時候有一個信封，呢個信封裏面裝住一沓錢，呢沓錢啱啱係3800蚊。我哋將掌聲歸俾主。咁咧佢就講啦，
就唔係同我哋教會嘅經歷唔一樣嘅。我哋就係一嚿錢抌落去嚟，我唔知邊個。但係咧呢個嘅謝師母咧，佢就話：我知道應該係，我估到係邊個嘅姊妹，佢估到就係呢個閨蜜。咁佢就星期一找完數之後，佢就走去呢個閨蜜屋企探訪佢，跟住就同佢講呢件事。講呢件事嘅時候咧，就探聽下姊妹嘅口吻。結果呢個姊妹真係講出嚟，佢話係啊，你知唔知道啊？我咧掙扎咗好耐，我真係掙扎咗好耐先至真係可以即係奉獻呢筆錢。因為原本咯，我知道教會需要錢裝修，咁我咧就諗住我嘅數目咧係3500蚊，3500蚊。咁我真係咧去儲到呢個數目3500蚊，諗住奉獻嘅時間，誰不知神同我講3800。咁啊，3800，我得3500啫嘛。咁佢就掙扎咗好耐，唉，不斷聽到神同佢講3800，唉，算啦算啦。咁我就將我300蚊個救命錢都擺埋落去啦，一鋪過啦。咩叫救命錢咧？佢話嗰個救命錢咧，就係啲仔女病啊，有啲咩即係風吹雨打咩要做啲乜嘢嘅時候咧，嗰300蚊咧就救命㗎啦咁樣。唉，算啦算啦，神都同我講咁多次要3800就3800啦，我就同神講：神啊，你就保守我一家都係平安啊咁樣。咁於是乎佢就擺上咗，誰不知佢呢一個嘅信服，呢一個嘅擺上，神真係祝福咗佢同埋一家。當20幾年後再睇翻嘅時候，佢3個嘅仔女，大仔係揾到最多錢嗰個，令到佢一家都無憂，可以喺幸福嘅裏面。最感恩嘅就係佢第2、第3個都做咗傳道人，一個唔知喺邊一度地方，一個就係咗香港嚟做傳道人。所以佢整個家庭都係一個神嘅祝福嘅裏面，係咪好值得感恩？我哋俾掌聲，我哋嘅神。神呢係好鍾意、好想去賜福俾我哋，但係個問題係我哋係有冇嚟到聽神嘅説話，有冇去順服神呢？詩篇第1篇提醒我哋，世人係追求水平線上嘅祝福，就係焦點就擺喺人同埋呢一個嘅物質嘅世界嘅裏面，人同人之間嘅關係嘅裏面。而詩篇嘅第1篇，佢就揭示咗咩叫做真正蒙福嘅人生，就係喺垂直線上嘅祝福，就係當人同神嗰個嘅關係正確嘅時候，我哋嘅焦點擺翻正確喺神嘅關係嘅裏面，呢一個嘅垂直線嘅祝福就開始，我哋內在嘅生命就會開始改變，我哋嘅裏面就開始有生根建造，好似一棵樹咁樣，從而我哋能夠有正確嘅態度同埋智慧嚟到去面對喺水平線上嘅各種嘅事情，並且我哋有超越環境嘅嗰種平安同埋信念，同埋一個永恆嘅盼望。呢個正正就係我哋基督教所講嘅，我哋福音嘅顛覆性，就係真正蒙福唔係我哋要得越多嘅嘢，而係我哋嘅生命要不斷咁樣嚟到去成長，去進步，甚至去超越我哋自己，成為一個咧係扎根於神啦，被神嘅話語嚟到去塑造有永恆價值嘅新人。而且咁樣嘅生命咧，就係好似一棵嘅溪水旁嘅樹，有根有基，亦都按時候會結出果子，永遠都唔會止息。所以今日神都邀請我哋每一個，讓我哋都嚟到檢視我哋嘅生命，我哋有冇選擇喺神嘅道路嘅裏面，讓我哋去黐住上帝，去順服上帝，去遵行佢嘅說話，以至到我哋真係嘅可以體驗到乜嘢叫做真正蒙福嘅人生。讓我哋一齊起立。